今日同大家介紹埋呢個笑好酒過年嘅糕點啦，意頭嚟噶嘛，笑好酒咁好多人整噶。笑好酒嘅材料咧，主要就係麵粉，加啲糖，加啲泡打食粉咁啊，猜埋嘢得噶啦。酒樓啲基本上都係咁噶啦。而家酒樓都仲有笑好酒咩？酒樓仲有笑好酒㗎，因為屬於點心即係用嚟做酒席嗰啲單味嚟噶嘛，平時冇嘅。同埋新年係咪？係過年過節之前有嘅啫。個份量係點樣呢？一斤嘅麵粉咧就4兩糖，一錢食粉2錢泡打，加啲生油，加少少嘅豬油落去咁咪搞掂㗎啦，猜埋就得㗎啦。點解會笑口嘅？佢笑即係主要就係嗰啲泡打咯，泡打將佢漲開咯。點樣笑得大啲定細啲呢？大啲細啲咁啊就靠猜嘅技術啦。猜咗之後要行下身嘅，就唔能夠即時做嘅，擺佢10零分鐘啦，咁就再猜，咁再上。我而家大約都係做6兩差唔多已經夠㗎啦。麵粉就要用低筋麵粉嘅，就唔能夠用高筋粉，因為佢要笑開㗎嘛。咁糖嘅份量咧，你甜啲、淡啲、甜啲都各自己隨旨意，即係就。但係就唔影響個炸嘅。太甜就唔得，即係超過一般都係1斤粉都係4兩糖到㗎咋，太多就唔得。一般4兩都已經夠甜㗎啦，1斤粉啊。係我落2兩糖就夠㗎啦，差唔多。泡打2錢夠㗎啦，食粉咧就落1錢夠㗎啦。豬油就主要就鬆身啲啫嘛，生油就係硬身㗎嘛，落少少就夠㗎啦。落少少生油，所有粉加埋，開啲水落去。因為落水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一下倒晒落去，要慢慢。一邊猜住一邊加水。係啊，嗱而家見變夠味咗，又加少少落去咯，咁啊睇得準啊嘛。最忌緊就係加水嘅時候，因為麵粉就係一少少已經煙韌到已經夠㗎啦，喺不停咁猜咧，佢就不停咁起㗎啦。因為手本身係唔夠力嘛，如果用機打咧，佢就不停打，越打就越熟，越打越熟。酒樓咧就乜都用部機嚟打，咁屋企冇咪就用手嚟，即係效果係差啲㗎啦，冇機打到咁滑㗎。即係佢喺度打嘅過程產生嘅熱力，就令到嗰啲糖融埋一齊。佢打到滑好多咯，嗰個麵打到滑身咯，即係均勻好多咯。用機咧呢啲咧就要開慢波，慢慢撩嘅，慢慢撩咯。如果太快又唔得㗎，如果太快又即係起晒筋就唔得㗎啦。基本上係咁喎，乾濃度就夠晒㗎啦。而家咧就切開嘅一粒粒咁就濕水上芝麻，同煎都一樣嘅啫。本身係有少少黃黃地咁嘅加雞蛋。呢個雞蛋色嚟㗎嘛，一炸起上嚟就有色嘅，油炸有色嘅。咁猜完之後咧就要擺嘅10零20分鐘嘅，得嘅仲要鬆身。即係豬油咧就可以用植物油都得嘅，唔係一定豬油嘅，都係只要一樣醬嘅。而家屋企有嗰啲買到嗰啲植物油，咪用落植物油都可以㗎。牛油啦，即係牛油咯。因為主要就令佢鬆身啫嘛，即係食有口感，好食啲啫嘛。而家咁啊，猜到佢鹽滑就可以啦。咁啊就用保鮮紙擺喺度，擺佢10零20分鐘先再整。而家就上芝麻嘅步驟，擺15到20分鐘，得嘅行下身先得㗎嘛，大概咁大粒就得㗎啦。嗱，而家6兩份都整到好多粒㗎啦。搓完嘅，要將佢搓完嘅，然後濕水上芝麻，
咁擺落去炸得㗎。呢啲係比較簡單啲，煎堆就比較技術高少少。呢啲係冇咩技術嘅，抌落去炸得㗎，抌落去浮起身，炸到佢夠色就得㗎啦。因為控制啲油溫咯，呢個油溫唔能夠太猛啊，放落去時太猛佢就燶晒㗎啦。呢啲要食比煎堆嘅溫度稍低少少。嗱，6兩都已經炸到好多粒㗎啦。炸完都係中間爆開，都係圓嘅，都係咁圓嘅，喺中間爆㗎嘛，佢爆開幾條裂㗎嘛，笑開㗎嘛。好似糖不甩嚟嘅啱，糖分咧唔係淨係粉嚟㗎，嗰啲加咗泡打同食粉落去㗎嘛。糖分粒淨係糯米粉咯，加啲澄麵落去，咁搓好咗之後，抌落水灼熟嘅得㗎啦。過年咧家庭咧一般咧做半斤粉咧就已經夠晒㗎啦，半斤粉都已經好多㗎啦。炸上嚟唔止半斤㗎，佢有水有糖喺度啊嘛。一包粉就10零蚊啦，好平嘅麵粉11、2蚊㗎咋。11、2蚊就1斤。係啊，種種唔同嘅，誒餐你個市場個超市賣嗰啲啫。啊，今日搞掂㗎啦。咁而家可以温2鑊可以炸咗佢㗎啦。呢啲 size 佢仲細粒啲嘅，我而家淨彈咗啫。而家開始炸啦，咁啊炸咧要控制啲温度。咁我哋如果冇温度計咧，就係抌落去試啦。抌落去慢慢啲浮上嚟就啱㗎，差唔多㗎啦。有泡咁焗起上嚟咧就差唔多 OK 㗎啦。好快㗎咋，要炸起浮起，炸到佢有色就得㗎啦。炸嘅途中爆開嘅。係啊，佢整一次慢慢鬆上嚟爆開㗎嘛。燒好早就可以擺得耐啲喎。係啊，燒早可以食好耐得㗎，用個罐裝住。而家開始有醬㗎啦，而家我要開少少咁多火，開好細火得嘅，調下佢。炸呢啲就係好快、好容易炸嘅，就唔使咩技術嘅，只要控制到落鑊個溫度得㗎啦。千祈唔好猛油落啊，猛油落嘅一下就熟晒㗎啦。因為而家仲要不停咁炸㗎，中間唔熟未熟㗎。你燒得開就靚啊嘛，燒好咗就咁完啊嘛。係咪都基本上得㗎啦？未得，要攞到佢金黃色得，金黃先至得。哦，而家呢個都係炸咗5、6分鐘咗。係啊，呢度好快㗎嘛。嗰啲聲真係好似喺度笑緊咁喎。係啊，喺不停咁爆出嚟咩？不停咁搞佢嘅。搞佢啲均勻啲咯，勻順啲咯。而家金黃色已經得㗎啦。